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阿 Ken 吓。今日咧，阿 Ken 帶住鏡頭前面嘅朋友們啦，嚟到我哋碧桂園心領銀灘5期維港灣呢一度，準備拍攝一套咧，就係喺21號樓樓上嘅一個高層嘅104方嘅3房2衛吓。現時呢個單位保養係非常之好吓。頭先咧，本身我喺樓上嗰陣時咧問咗個業主，佢話2張床唔送。落樓嗰陣時咧，業主又同我講咗吓，所見即所得，咁就按照我哋片頭介紹嘅嚟講吓。僅需要498000，仲送埋一個車位嚇。對於我哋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先睇下樓下嘅園林景觀，2個樓1個平方嘅物業管理費嚇，地下停車費係300蚊一個月嚇。Golf 卡同埋呢個電雞仔嘅話咧，佢係唔需要去支付呢個停車費嘅。對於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不妨跟住鏡頭上去望一望先。Hello， 咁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呢個單位嘅呢個入面嚇。咁而家我哋係位於碧桂園心領銀灘5期維港灣大地塊呢度拍攝一個咧係21座嘅呢個27樓嘅104方，即係1100尺到嘅呢個3房2衛嚇。現時全屋咧除咗2張床唔帶之外嘅話咧，其他都係留低嘅。紅本在手冇欠款，送車位1個嚇，僅需要498000。有興趣嘅朋友跟住鏡頭繼續睇翻嚇。首先我哋先喺走廊嘅呢一度開始睇一睇先。我哋而家咧係位於呢個21號樓2單元嚇，27樓拍攝嘅係呢個01嘅呢個單位。呢一層咧佢係2梯4戶嘅呢個結構嚇，可以睇到嚇，呢一邊係2梯4戶。呢部嘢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掃地機啦嚇。咁然後業主咧將呢一個門口嘅呢個位置啦嚇，裝咗一塊嘅呢個鞋櫃嚇。咁對面嘅呢一家人嘅話咧，佢同樣都係利用咗呢一個位置啦，裝咗一個鞋櫃嘅嚇。好啦，咁我哋入門嘅話咧嚇，呢一邊佢係有一個發展商俾嘅呢個原始嘅防火門啦嚇。維港灣嘅門好實淨嚇，同維港半島咁樣。然後呢個門鎖嘅話咧嚇，就係跟住碧桂園系統嘅。好啦，我哋關咗門之後嘅話咧，呢度係有一個電掣嚇。首先呢度係一個大掣啦，呢啲係其他功能居家係寫得好清楚嘅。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呢個藝術漆嚇，只係點綴咗一啲銀色嘅嗰種藝術漆工藝。我哋入嚟睇下呢個廚房先。廚房嘅話咧係一個 U 字形嘅呢個廚房嚇。呢一邊係有呢個燃氣水爐燃氣爐啊。咁然後咧個抽油煙機係老闆品牌嘅，可以去用嚇。消毒碗櫃係呢個小樹紅嘅呢個品牌嚇。雙星盤嘅一個設計，水壓一啲問題都冇。咁然後我哋嘅呢個燃氣表嘅話咧係睇唔到佢幾時裝嘅，係一般交收都係21到23年左右。差唔多一個平方咁大嘅呢個採光明窗，海信嘅12升嘅燃氣熱水爐嚇。咁然後呢一度係一個雙開門嘅呢個雪櫃啦，佢係乜嘢牌子啊？新飛係咩牌子啊？荷蘭新飛製冷。佢係有器具有限公司，新飛係咩牌子？大家知唔知啊？咁然後佢係個雙開門嘅呢個結構嚇，啱啱好個空間上面係吊咗呢個扣板。好啦，咁我哋再移步過嚟咧嚇，可以睇到我哋維港灣全部都係呢啲條紋瓷磚嚟嘅嚇。呢一邊係有呢個訂製嘅呢個櫃嚇，咁然後擺紅酒啊、紅酒杯、洋酒杯啊，呢啲啊都係可以去擺嘅嚇。呢一邊嘅話咧，又係一個雜物櫃嘅呢個組合。嗱，其實佢呢一度咧有一個好處係乜嘢咧？就係一個唔會話佢直通咁樣去吹對流嚇。有啲人就唔中意，有啲人中意嚇。呢個業主佢就係間咗一啲啲咁樣嘅話咧，有啲私密空間多啲。呢一邊係擺咗個6個人位置嘅呢個餐台餐凳嚇。咁講真咧，現時嚟揀嘅話咧，可能好多人都會揀翻一啲簡歐式嘅呢種偏白色啊，或者係偏灰色嘅嗰一種時尚比較時尚感好啲嘅呢種裝修啦嚇。咁當然嚇，呢個單位如果係對於後生人嚟講，咁係個裝修可能會稍微爭緊啲意思。咁我哋嘅呢個廳去到咗幾大咧？1、2、3、4， 432係3.2米嘅呢個正開間嘅呢個廳啦。咁然後嘅話咧，我哋坐下呢一度嚇。佢呢個係咪唔止3.2米咧？點解我覺得佢係
比較大啲去到3米半嘅咧？呢個磚係咪90平方㗎？係啊，90平㗎呢個磚。90公分嘅。90，三到2.7米。冇錯啦，係3米6嘅一個開間嚇。咁然後嘅話咧因為我哋嘅廳係夠大啦，有個貴妃冇所謂嚇。呢啲梳化全部都好新淨嘅。對面嘅呢一度嘅話咧，佢係一個，我睇下，呢個係65寸嘅呢個電視嚇，係一個 Samsung 嘅呢個品牌嘅。呢個電視65寸擺喺個3米6嘅呢個廳，大家覺得會唔會太細咧嚇？其實係勉強可以嚇，擺翻75寸、85寸就更加好啲啦。呢邊佢係有一個我睇下有乜嘢品牌嚇，格力嘅呢個雲日嘅呢個系列嘅3匹嘅製冷2匹嘅製冷，3匹嘅呢個製冷量冇錯啦，2匹嘅呢個製冷量係5200嚇5100。咁然後咧，我哋嘅窗簾嘅話，有雙層嘅呢個羅馬桿，一個遮光一個紗嘅嚇。咁我哋入去睇一睇我哋嘅呢個休息區先嚇。首先睇下呢個廁所先，呢個係一個公用嘅呢個衛生間啦。咁我哋嘅呢個維港灣嘅話咧後期改咗呢啲趟門嘅呢啲玻璃嘅呢個乾濕分離啦，係非常之舒服嘅嚇。呢一邊嘅話咧，有冇睇到嚇？呢個防盜網係已經做好咗嘅。非智能嘅馬桶同埋長度去到咗幾闊啊？去到咗有成90公分嘅呢個洗手台嚇。差唔多。咁然後咧，下面可以收納嘢，呢一邊都可以收納唔少嘅嘢嚇。上面都可以睇睇，有壘球板，好用好多，好住好多嚇。咁然後我哋過嚟嘅話咧，就睇下呢一個單位啊。呢個單位嘅話咧，佢係一個半贈送嘅陽光房嚇。基本上佢係望住人哋嘅騎樓啦，所以我哋呢個房咧平時窗簾都係拉起嚟用嚟遮醜嘅嚇。上面嘅話係有冷氣嘅嚇。都係格力嘅呢啲品牌啦，咁呢度係一個小書台嚇，俾小朋友住 OK 嚇。呢啲牆身咧，全部都係呢啲普通嘅呢啲藝術漆嚇。好啦，咁我哋到咗主人房呢一度啊。主人房嘅話咧，有冇睇到啊？呢個玻璃其實佢係好阻掟嘅嚇。如果身形再大啲嘅朋友，呢一個乾濕分離區講真就唔係好啱住。非智能嘅馬桶，闊度90公分嘅，唔係喎，呢個闊度係70公分嘅呢個洗手台。有儲物空間，上面嘅話咧係有吊壘球板嘅嚇。咁然後咧，我哋主人房呢一度可以睇一睇。主人房嘅呢一度嘅話咧係有一個飄窗嘅然後好簡單擺咗一張床，呢張床唔送噶嘛。全部都係一啲有少少粉色嘅呢種藝術漆嚇。上面同樣都係有格力嘅呢個冷氣飄窗係贈送嘅。睇下出面嘅呢個景先可以睇部分嘅呢個海景嘅。咁然後我哋就睇最 last 一間嘅呢個門嘅後面呢度仲未介紹。門嘅後面嘅呢一度嘅話咧，佢係訂製咗呢個櫃嘅，用嚟擺被長啲嘅嗰啲衫咁我哋再過嚟呢一邊嘅話咧，就係到咗我哋嘅呢個第二間次臥。呢個次臥比較大啲，訂製到頂嘅呢個衣櫃，有冇睇到？咁然後咧我哋嘅呢個床咧都係唔送嘅嚇。格力冷氣都係有。呢間房咧比較架勢嘅嘢咧，好得意喎！佢將呢個封實咗唔俾呢度過去喎咁我哋就喺出面過我哋嘅呢個陽台啦。好啦，咁我哋到咗陽台嘅話咧呢一度嘅洗手盆咧，業主係已經做好咗啦，我哋唔需要再去加裝啦。咁佢呢一度嘅話咧係有呢個波輪嘅呢個洗衣機咁佢洗嘢嗰陣係咪要咁樣攞出嚟洗先至得有啲唔係好明白呢個設計咁就裝翻嗰個大眼仔可能會更加合適啲上面呢啲係鋁合金嘅呢個櫃啦咁然後可以睇下我哋嘅天花四角，成個單位佢嘅長度去到幾多咧？1、2、3、4、5、6、7、8、9、10、11，11塊磚即係長度去到咗6.6米咁佢嘅闊度咧去到咗幾闊咧？1.5米唔止喎，
啊，差唔多啦。咁我哋嘅陽台嘅面積差唔多有10個平方，有一半係贈送嘅。好啦，睇下出面個景先。海景相對於22座嚟講，佢會稍少少啲嚇。坐向就真係好靚噶啦。坐向嘅話咧，佢係一個西南坐向嚇，差唔多偏南多啲213度嚇。咁呢啲單位嘅話咧，日落係睇唔到嘅，日落係剛好俾呢一座單位擋住咗嚇。咁就睇園林景觀啊各方面嘅呢啲嘢咧，算係唔錯嚇。好，咁我哋成個單位已經睇晒啦。做翻少少嘅呢個優缺點總結嚇，今日拍嘅呢一套咧已經係第12套單位啦嚇，有啲喉嚨學地嚇。咁呢個單位有咩優點與缺點咧嚇？第一，我哋住維港灣嘅一定要明白嚇，有交通工具係非常之好住嘅。咁如果你係冇交通工具嚇，你要考慮清楚自己腳力有冇問題，冇問題嘅話咧都 OK， 可以住呢個小區，稍為高檔啲嚇，新淨啲，21年到23年交樓嘅。咁第二嘅話咧就係、呢個單位佢需要經過咗2個觀光電梯，再行一小段路嚇，行1個停車場，先至到咗我哋嘅呢個單位嘅負2樓係嘛啊？負1定係負2啊？負2樓係冇錯嚇。咁然後第三嘅話咧就要買翻2張床咯。業主講呢2張床唔送嚇。咁優點係乜嘢？佢呢個單位送咗個價值35,000蚊嘅呢個車位。咁然後咧，除咗2張床嚇，其他嘢都係留低。如果你唔介意呢個款式比較沉悶啲嘅話咧嚇，咁講真嚇，呢個單位保養嘅程度、坐向啊。目前嚟講性價比係唔錯嘅，依家有27樓嘅呢個單位啊嘛嚇，104方3房2衛嚇，隔離我哋一個廁所嘅都要成50萬嘅嚇。咁當然人哋嘅海景會稍為靚啲。好啦，優缺點就係咁多。對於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不妨掃描上方二維碼嚟翻去 Ken 呢一邊攞更加詳細嘅圖片與資料嚇。如果呢一套單位唔啱，你大可以將你哋嘅需求同我講翻，我哋呢邊會匹配翻更加多啱你哋嘅呢啲單位傳送到你嘅手機上面嚇。另外我哋係仲有代理成個惠州嘅一手樓嘅嚇，揾到我哋買一手樓，第一免佣金代理，第二享受發展商俾嘅最平最優惠價錢，第三最少係享2萬蚊嘅現金津貼攞到你嘅手上嚇。咁你買大啲，我哋就送更加多啲嚇。同時我哋呢邊除咗一日有28班到40班車嘅呢個樓巴車往返深圳之外嘅話咧，我哋仲有提供呢個專人專車接送服務嚇。打電話俾阿 Ken， 同我講翻你需要買乜嘢樓。或者係你睇到邊一個單位你有興趣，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會去到約定嘅呢個時間地點人物去到接你哋嚇，去到深圳嘅各個關口啦嚇，然後咧帶你哋過嚟睇樓咧係唔需要有咩車費啊睇樓費呢啲嘅嚇，無論買唔買嚇，你最主要係有啱嘅先至再去考慮嚇，買樓唔係買棵菜嚇，買屋企人同意買自己中意先係最好嘅，咁同時咧。嚟之前最好係同阿 Ken 打翻個電話，呢個單位喺唔喺度？唔係嘅話咧，賣咗下，你要心心念念過嚟睇下，又睇唔到下，體驗感係差好多嘅嚇。因為我哋賣定係冇賣都會如實告知俾我哋想睇樓嘅呢啲客人嘅嚇。並唔係話串，並唔係話乜嘢嚇。賣咗就係賣咗，冇賣就係冇賣嘅嚇。我哋做嘢係好簡單直接，唔會浪費大家嘅呢個時間嚇。好，呢期就介紹得差唔多啊！冇點訂嘅朋友，麻煩你哋要發出嘅手指幫阿 Ken 點翻個免費嘅讚、免費嘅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多撈商最大嘅動力。呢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